位同學好，咁咧又係孔老師今日咧會同大家講好書同分享。咁原來咧我哋體育課咧都有好多嘅知識咧係可以去學習嘅。咁咧我哋都要多去睇書啦，去豐富我哋嘅知識嘅。好，咁咧我哋唐代嘅詩人啊，好出名嘅詩人杜甫，佢都曾經講過：讀書破萬卷，下筆如有神。所以咧，同學，如果你係想大大提升你哋嘅成績咧，必須要多啲去閱讀唔同類型嘅書籍啦。咁我哋今日體育科咧會介紹咧一本電子書嘅。呢本電子書咧，同學都可以去到噶。首先，同學嚟到我哋學校嘅網頁，一路去到下面。好，咁呢度咧就有個金粵國嘅校園版網站，咁我哋就撳入去啦。好嗱，咁啊嚟到呢一個面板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去到呢度咧，佢其實有好多書嘅噃。咁我哋點樣可以揾到自己中意嘅書咧？哦，原來我哋咧可以撳搜索書籍嘅喎。咁時間關係咧，我已經輸入咗喺呢一度啦。好，咁我哋今日咧要同大家睇嘅咧就係兒童的學習第28期啊。咁同學咧應該睇到呢個標題啦，冇錯，就係講世界盃嘅。同學咧應該近日咧都接觸到咧好多世界盃嘅消息啦，因為咧4年一度嘅世界盃好快又會到啦。可能咧同學都會同屋企人咧一齊去，有一啲心目中嘅球隊啦，咁咧又可以睇到一啲世界級嘅精彩嘅賽事。咁但係咧原來世界盃仲有好多知識係話到俾我哋聽嘅喎，例如點解嗰個足球係黑色同埋白色嘅咧？點解嗰個足球會用好多塊六角形嘅布去到織成嘅咧？足球又係唔係圓形嘅咧？一啲好基本嘅問題咧，我哋可能平時都冇諗過嘅喎。咁我哋今次睇呢個兒童的學習就可以揾到相關嘅答案啦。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一睇啦。好，哇！咁見到個封面咧，好明顯就係圍繞住世界盃啦。咁我哋咧呢個書咧可以睇佢個簡介啦，跟住我哋開始閱讀啦。好，咁入到去嘅時候咧，佢就要下載一陣嘅。咁同學咧就俾啲耐性，係啦，飲杯水，咁咧好快就有得睇㗎啦。因為咧佢係一個即時嘅下載啊，好方便我哋閱讀。咁同學咧，你哋可以用平板電腦啦，或者用電腦去度睇都得。好，咁呢本書咧個內容都幾豐富嘅喎，有75頁啊。咁我哋放大佢全螢幕，睇得清楚啲。哇！咁如果咧我係足球迷咧，一定好興奮啦。裡面嗰啲知識咧，可能你哋嘅爸爸媽媽屋企人咧都未必知道嘅喎。首先呢度世界盃原來佢嘅全名叫做國際足協世界盃，佢係1930年咧已經舉辦嘅咯喎，所以咧佢嘅歷史咧非常之悠久，甚至乎咧舉辦咗20屆嘅啦。哇！大家睇到咧佢嘅資料咧好詳盡啊嚇，所以咧呢啲書本咧都係好有資料性嘅，好豐富嘅內容嚇，同學就可以去了解下。然之後咧裏面哇，原來咧仲有講足球嘅歷史啦、現代足球嘅發展啦，同埋足球嘅興起嘅。咁我哋睇下啊，原來咧關心英文嘅同學咧就留意，我哋有時叫做 soccer， 有時叫 football。咁究竟邊樣先係足球咧？啊，咁大家又可以望一望，裡面原來咧有講點解叫 football 係會混淆咗咧？原來美式嘅足球咧，亦都係叫做 football 嘅。咁所以為免混淆咧，佢就多咗一個名叫做 soccer。咁但係咧，大家因為用慣咗 football 呢個字啦，咁所以咧我哋成日而家都會聽到用翻 football。咁但係咧，原來都有一啲歷史嘅改變嘅喎。好，跟住呢度就講啦，啊點解嗰個波係黑白色嘅咧？啊，而家當然有好多顏色啦，但係以前咧，大家見到咧就係黑白色。原來咧，以前世界盃轉播嘅時候咧，仲係用緊黑白色嘅電視㗎，所以為咗咧令到嗰啲觀眾咧可以容易啲睇到個波咧，佢都係用翻黑色同白色嘅喎。啊，呢啲咧真係唔講都唔知，甚至乎孔老師咧都係睇到呢一本兒童的讀物咧，我先可以知道呢個相關嘅歷史嘅事件嘅，所以咧真係非常之令我大開眼界。好，咁仲有呢度啦，就係講啦，
哇，原來咧最早期嘅籃球咧都係用足球去到打嘅喎，所以咧原來球類嘅發展咧，就算唔同嘅領域都有一啲嘅淵源喺裡面嘅。咁咧同學睇咗呢一本書咧，就可以對佢哋有更多嘅認識啦。咁最後啦，當然話呢度有個32強面面觀，咁咧我哋話有唔同嘅國家隊啦，了解翻佢哋嘅文化、風土人情，甚至乎地理位置、地圖呢度咧都會一一羅列晒啊！所以咧真係一個我哋話世界盃嘅百科全書，同學咧一定要認真去睇一睇啦。甚至乎咧仲係又免費㗎啦，又方便去閱讀嚇。咁呢度咧我就唔一一去講啦，因為咧同學你哋咧嘅心水嘅球隊咧都唔一樣喎，係咪？咁我就唔一一去介紹啦。好，咁有啲隊咧可能甚至乎咧同學都未接觸過咧，咁都可以去到認識一下嘅。好啦，咁最後呢度咧有足球相關嘅故事啊、電影啦嚇，咁同學咧都可以有興趣去到望一望嚇。我諗圖書館咧都可能有相關嘅漫畫嘅。好，咁咧大家係咪覺得呢本書內容好豐富咧？唔止啊，原來佢仲教你咧點樣去整一個射龍門嘅遊戲喎，用紙去接成㗎嚇。咁如果同學中意做手工，係啦，又可以咧動手去到跟佢嘅教法咧，就去到整一個足球啦，整個龍門啦，同埋咧整一個彈射板啊。咁呢個咧用手指去射門㗎嚇，所以咧原來我哋話學習咧都有好多個方法嘅喎，可以咧動手去操作都係一種嘅學習之一。好，咁佢咧裏面咧呢個咧就係要自己印出嚟啦嚇，咁佢就冇一個紙本提供俾大家，但係咧裏面都有晒啲圖案啊，非常之豐富嘅內容。好，咁去到後面咧，其實仲有其他嘅小説啦，仲有唔同嘅關於香港嘅事嘅地方去介紹啊，又有啲遊戲啊，所以咧呢一本咧書籍咧真係非常之推薦俾大家嚇。咁同學咧可以望一望。睇完之後咧，仲可以輸入你哋嘅閱讀嘅感想嘅啊！咁咧我都好期待啊，同學咧可以睇完之後咧可以同其他同學咧再去分享一下，甚至乎咧你睇完之後咧都可以問翻屋企人嘅喎。你話屋企你知唔知點解足球係黑白色㗎？就係好似孔老師一開頭問你嗰啲問題啦啊！咁你亦都期望咧同學仔睇完之後咧，可能同老師分享下你孔老師，你呢個介紹咧真係好好啊！我翻去咧都已經睇晒呢本書啦。咁邊啲地方你覺得最印象深刻，又可以同我哋講下。好，咁同學記得我哋一齊翻去封面兒童的學習第28期嚇。咁我哋即管去睇晒啲內容，唔好錯過啦。好，咁今日孔老師嘅好書同分享咧就到呢一度啦。同學記得翻去睇一睇啦。拜拜。